2026年8月份，生活聖言。我的靈魂頌揚上主。路加福音1章46節。喺路加福音第1章，路加為我哋展現咗新約聖經中唯一以兩位女性瑪利亞同埋依撒伯爾係主角嘅篇章。依撒伯爾住喺耶路撒冷附近嘅一個村莊，距離納匝肋大約150公里。瑪利亞喺接到天使報喜，知道自己將要成為耶穌嘅母親之後，就立即踏上呢一段漫長嘅旅程。我哋雖然唔了解具體嘅旅程細節，只係知道佢好急速咁往山區去，但係佢點解要去嗰度呢？瑪利亞呢一個行程係為咗同嗰位同樣蒙受天主恩寵而懷孕嘅女子分享呢一份喜悅，並且喺佢孕期最後幾個月陪伴佢同埋協助佢。呢一個係一個關於兩位女性，兩段好似唔可能成為母親嘅故事。仲有邊一個比瑪利亞更能夠明白同埋分享呢一段經歷呢？呢一首讚主曲就係源自呢一次嘅相遇。我的靈魂頌揚上主。路加福音1章46節。馬丁路德喺佢對讚主曲嘅批註當中咁樣描述，佢嘅話語表達咗一份偉大嘅愛同埋極度雀躍嘅喜悅，亦都解釋咗點解瑪利亞嘅心神同埋生命能夠喺靈性上升華。瑪利亞唔係講我讚美天主，而係講我的靈魂，好似喺度講緊我整個生命同埋感官都被天主嘅愛支撐住。頌揚呢一個動詞係指使之偉大，揭示咗一種因為發現天主比預期更偉大而激發嘅喜悅。喺呢一份喜悅中蘊含住深切嘅謙卑、衷心嘅感激同埋感恩之情。正如艾爾梅斯隆基所強調嘅，讚主曲係瑪利亞嘅福音，係佢傳遍萬世萬代嘅佳音。呢一位嚟自納匝肋嘅少女重複咗10次，係佢成就嘅，就好似一套新嘅十誡，一套顛覆咗世俗邏輯嘅新誡命。我哋不禁苦心自問，喺日常生活同埋祈禱中，面對天主所成就嘅，並且持續不斷咁去成就嘅一切，我哋係咪仍然保持嗰一份驚訝同埋讚嘆嘅心呢？如果唔以開放嘅心態去接納新事物同埋佢帶嚟嘅驚喜，或者缺乏咗讚嘆嘅心，信仰就會淪為疲憊嘅祈禱，逐漸消逝，最後淪為一種社交習慣。我的靈魂頌揚上主。路加福音1章46節。瑪利亞嘅讚歌唔單止係一首個人嘅讚美禱文，更係一首先知性嘅讚美詩，指引歷史嘅進程係要按照天主嘅心意前進。呢一首讚歌嘅特色就係在於不斷咁引用聖經經文。讚美天主意味住同弱小者企埋一齊，相信世界能夠並且必須改變。呢一首讚歌嘅每字每句
都喺度邀請我哋去領悟天主喺我哋個人同集體歷史中嘅救贖工程，由個人嘅生命歷程延伸至普世嘅經驗，由當下嘅瞬間到福音嘅社會性更新所開拓嘅新天新地。我的靈魂頌揚上主。路加福音1章46節。呢一段話亦都邀請我哋將生命變成活生生嘅讚美，每一日認出嗰啲偉大嘅事，並且同瑪利亞一齊宣告天主係忠信嘅，佢嘅仁慈直到萬世萬代，佢充滿正義同愛嘅國度已經喺我哋中間實現咗。盧嘉納喺佢寫俾青年嘅信中，已經深刻咁領會到喺瑪利亞呢一首詩歌中所震撼人心嘅維度。閱讀讚主曲，你將會發現佢係基督宗教社會教義嘅第一頁，亦都係最有力嘅一頁。究竟係邊一個，又將會喺幾時先至能夠將佢完全實現呢？呢一個問題仍然懸而未決，並且向我哋提出挑戰。天主嘅介入唔應該局限喺內心深處，而係必須喺人際關係同埋共同生活中，以及未來世代嘅脈絡中顯現出嚟。我的靈魂頌揚上主。路加福音1章46節。